喂，hello，咁多位早晨啊！咁呢出係Darren Aronofsky 嘅新戲，咁我都有啲期待嘅。咁但係咧，即係當我睇到個 poster 咧，即係我又即係好似唔知佢搞邊科咁樣樣。咁啊，因為咧，即係 Darren Aronofsky 咧，即係佢唔係所有戲我都有睇晒，亦都有睇過有啲戲咧，即係我覺得係唔中意嘅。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佢拍得好嘅戲咧。有好幾出，咁啊係令我印象好深刻嘅。咁我覺得咧，即係佢最好嘅電影咧，即係依然都係好舊嘅嗰一出Requiem for a Dream，即係嗰出咧唔係恐怖片，但係咧即係好恐怖，即係嗰出講addiction 嗰出啊。咁我覺得即係嗰出係拍得好好啦。咁啊，The Wrestler 咧，即係我覺得亦都係令我印象非常之深刻。咁啊，佢好多嗰啲戲咧，即係佢走嗰種路線咧，即係都係將嗰啲主角啊，其實配角都係，即係總之咧就係即係將裏邊嗰啲主要嘅角色咧，即係虐待到咧，即係佢哋係人似人鬼唔似鬼，即係無論喺肉體同埋精神上咧，即係都係不斷凌虐佢哋。即係呢個咧就係即係佢嗰啲電影嘅即係佢有啲似即係佢嗰種嘅 style 啦，即係其實係咁啊，佢咁所以咧，即係其實佢嗰啲戲咧，即係我唔會話佢嗰個即係娛樂性好高，即係會令人睇到心噏嘅，其實係咁，但係咧，即係佢嗰個畫面咧係配合得好好啊，咁然之後即係嗰個古仔啊。咁咧係會令人印象好深刻咯，即係一啲會睇完之後咧，即係隔好多年之後咧，都仲好記得裏邊嗰啲細節嘅嗰類型嘅電影。咁啊，即係從呢個角度咧，即係都係難能可貴嘅。即係其實係咁，因為 Requiem for a Dream 廿幾年前啦，係咪？即係佢2000年噶嘛，即係嗰出戲，即係過咗25年後，我都仲好記得佢裏邊好多嘅畫面同埋好多嘅角色喎。嗰係咪好成功啊？我覺得係咯。咁啊呢出咧新嘅呢出咧，咁佢係即係揾啲即係扎起嘅新星啊，即係 Austin Butler 啊，即係呢啲係又靚仔又做得戲有身材嘅明星嚟到做啦。咁你睇個 poster 又好似唔知佢搞邊科喎咁樣樣。咁啊，結果咧就係即係呢出戲咧，即係我覺得咧係有啲似即係好似 Darren Aronofsky 想拍一出 Guy Ritchie 嘅電影，咁樣走嗰種路線。我覺得即係呢出嘢，佢個古仔同埋佢嗰個路線，佢種 style 咧，即係真係似 Guy Ritchie 嗰啲電影，即係例如即係好似Snatch 啊，即係嗰種咁樣樣嘅。嗰個故事講咩咧？就係講咧。就有即係個男主角咁樣樣啦。咁佢年輕嘅時候咧，就係即係打棒球好勁嘅。咁因為咧，即係後尾因為佢一啲年輕嘅過失咁樣樣咧，就令到佢咧就失去咗打職業棒球嘅機會，因為佢受咗傷，即係佢打唔到噶啦。咁所以咧，即係佢家下咧就即係唔係話好老賭咁，但係即係喺酒吧翻工啊，即係過嗰啲咁樣樣嘅生活咁樣樣咯。咁佢係有個女朋友嘅咁樣樣。咁咧有一日咧，佢嗰個佢即係亦都喺啲即係好似有少少品流複雜嗰一啲嘅地方嗰度住啊，因為佢唔係有錢人啊嘛。咁咧有一日咧，即係佢個鄰居啊，即係住佢隔離咧，即係有條友咧。就擺低隻貓喺度，然之後咧就話俾佢聽咧，即係佢去即係要離開美國一段日子咁樣，叫佢幫佢睇住隻貓。咁然之後咧，即係隔咗幾日咁樣樣咧，就有班大隻佬咧就係嚟揾佢嗰個鄰居喎。咁然之後咧就打咗佢一身喎。咁咧就個故事發展落去咧，就係話咧，即係有一啲嘅黑幫，幾方面嘅黑幫，即係其實係就喺度揾佢嗰個鄰居。揾唔到佢個鄰居咧，就揾佢咁樣樣，咁然之後咧就越搞越大鑊，最後咧就搞到咧即係要即係逼佢啊，又要交出某一條嘅鎖匙啊，
咁然之後嗰條鎖匙咧就疑似咧就係去唔知邊一度咧，即係可以即係開到一啲價值連城嘅嘢啊咁樣樣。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嗰個情況就越嚟越衰啊，好多人死啊，即係一個咁樣樣嘅古仔嚟嘅。咁咧就即係我話咧，即係佢似即係 Guy Ritchie 嗰種電影咧，即係佢嗰種 style 咧就係咧，即係有好多黑幫 involve 啦，咁有好多唔同嘅 party 喺入邊，然之後即係當啲嘢發生嘅時候，因為有好多嘅角色同埋有即係唔同嘅 interest 嘅衝突啊，有差佬啊，有賊啊，賊啊有幾派啊咁樣樣，然之後咧即係當啲嘢一齊發生嘅時候咧，就係即係一片混亂，即係你作為觀眾你睇緊嘅時候，你都唔知發生緊啲咩事，然之後咧即係亂完一輪之後咧。即係有啲人死啊，有啲人大鑊啊，即係搞到好混亂，然之後去到最尾，即係佢嘗試即係整理翻一條線出嚟，即係走嗰種咁樣樣嘅路線啦。即係其實係咁咧，佢有嘗試搞笑嘅，即係其實係，即係佢出戲咧有，其實佢喺呢出戲裏邊咧，即係同佢即係 Darren Aronofsky 佢之前其他嘅電影一樣咧，即係佢對裏邊主要嘅嗰啲嘅角色咧，其實都係好殘酷嘅，即係有毒打佢哋啊，即係有啲好差嘅命運等待佢哋啊，咁樣樣。咁但係咧有嗰啲嘅事發生，但係咧即係佢裏邊咧又不忘咧，又嘗試即係插啲 gag 入去咁樣樣。即係又配合打下啲音樂啊，有動作場面添，仲佢有動作場面嘅，即係有啲逃走啊，有少少拳腳啊，有開槍啊，成佢有啲動作場面咁樣樣嘅。咁我覺得呢出戲咧，即係我其實就唔係咁喜歡啊，即係我就覺得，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呢出戲咧，即係佢有一啲好好嘅演員，即係Austin Butler 係好嘅演員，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如果要佢做嗰啲即係做啲即係例如好似The Wrestler，即係嗰啲咁沉重嘅角色咧，即係我覺得佢應該一樣係會做得好好，但係即係呢個角色唔係嗰種，佢係走即係轉走高娛樂性路線咁樣，即係呢出戲。咁我覺得係有少少嘥咗，即係呢出戲裏邊嗰一啲嘅演員啦。即係其實係，因為佢嗰個古仔咧，即係其實係有啲多低智嘅。即係其實係，即係我覺得成個 premise 咧，即係根本上就係好無厘頭啊！即係例如佢揾一條鎖匙，係揾一條好細嘅鎖匙喎。即係佢嗰條鎖匙咧，係用嚟開一個好普通嘅，即係好似嗰啲一個好普通嗰啲鎖咁樣樣咧。咁所以咧，但係冇人知嗰條鎖匙係點樣樣嘅喎，係得 Austin Butler 佢自己一個有見過嗰條鎖匙，佢有攞過喺手裏邊，但係後尾佢即係深巧整唔見咗，但係嗰啲黑幫仲喺度追緊佢攞嗰條鎖匙，佢又攞唔出咁樣嘅。咁但係即係你諗下，從佢嘅角度，咁根本上都冇人知道嗰條鎖匙係乜嘢嚟㗎啦，亦都冇人知道係攞嚟開，佢哋甚至乎都唔知道攞嚟開乜嘢。即係其實係嘛？咁你作為一個普通人，你有條鎖匙，咁你咪求其俾條佢咪得咯，灑走嗰班黑幫係嘛？根本都冇人，你邊個知道係真定係假啫？佢哋甚至乎都唔知道攞嚟開乜。即係其實係嘛？呢個第一點。咁第二點。你根本上又唔需要嗰條鎖匙嘅，根本上就係，因為佢咁鬼細條鎖匙，即係佢又唔係話啲點樣好 high tech 啊，即係又點樣要加啲 biometric 啊，又要驗指紋啊，即係又要掃下即係嗰隻眼好似 Mission Impossible 嗰啲咁樣樣。佢一個好普通嘅 lock 嚟啫嘛，根本上又唔需嗰個 lock 根本唔需要鎖匙嘅，即係我懷疑咧，即係你揾嘢去撬啊，甚至乎你大力啲咧，用隻手去戳，你都可以戳爆嗰個 lock 嘅，即係其實係，即係好似我呢度返中學咧，以前咧係有人有 lock 卡，即係我唔知香港可能都有，我唔知啊，即係有人有 lock 卡㗎嘛。我以前有個同學，因為咁啊個個有啲 lock 咁樣樣啦。我以前咧有個同學咧，佢話其實嗰啲 lock 咧好廢嘅，用手都戳爆咧。跟住佢過隔離
嗰個 locker 咧，佢戳咗兩個俾我睇，真係用手戳爆個 lock。佢咪就係嗰種好普通嗰啲 lock 咧，嗰啲好普通嗰啲 lock 真係用手都戳得爆嘅，即係其實係。咁所以我覺得係我覺得好無聊咯。佢真係成出戲喎，就喺度揾嗰條鎖匙，即係大半啦，大半出去喺度揾嗰條鎖匙。然之後咧，即個男主角咧，即係為嗰條鎖匙咧，即係承受咗好多嘢，又俾人打，又俾人鬥，有人死咁樣樣，因為揾嚟搞嘅，即係我覺得係。咁所以但係即係你又考慮到，即係佢出戲咧又有少少想係笑片，但係又唔係十分好笑。咁所以咧，即係你可以話，即係邊個理啊？係嘛？即係嗰個鎖匙嘅嘢係咪？佢本來就唔係超級認真，咁可能都係嘅。咁但係即係我睇嘅時候就覺得好多嘢即係好似唔係好夾咁樣樣咯。咁因為佢嗰種 style 咧係虐待嗰啲主角啊，同埋身邊嗰啲人咧係虐待得好勁啊！即係其實係好凄涼嘅，真係。咁佢一啲咁樣，你咁樣去對待嗰一啲嘅主角咧，如果你擺喺其他戲裏邊，即係好似 Darren Aronofsky 佢其他戲入邊，咁你就覺得哇，真係令人係好心酸啊！即係配合嗰個古仔，咁啊令人印象好深刻咯。咁但係喺呢出裏邊咧，佢虐待嗰一啲嘅角色，然之後佢嗰個目標咧就係但係佢喺度拍緊一出戲咧，係想個娛樂性高嘅，係又或者係想有啲搞笑嘅咁樣樣，咁就覺得即係呢兩樣嘢係猜唔勻咁樣樣咯。咁所以呢出戲咧，即係其實我覺得係一出唔成功嘅新嘗試。咁我就唔喜歡呢出戲嘅，即係其實係。咁所以咧，即係佢雖然咧即係拍得好嘅，佢裏邊嗰啲嘅演員咧係做得好嘅。咁但係咧係一出我相當之唔喜歡嘅電影咯，咁所以咧即係我俾佢評分咧係 C 減。